大家好，又到師傅話你知2015啦，眨下眼又到9月開始啦，好快又到11月嘅時間呢，就係師傅話你知滿咗4年啦，又會行到第5年㗎啦。好啦，咁嗱，今晚呢個日記我就想同大家，反而我問翻大家啦，咁而家個資訊咁發達。即係有句説話咧，我哋而家嘅人啊，唔理大大小小咧，我哋叫低頭一族。所以咩叫低頭一族咧？我諗好多人都知嘅，就係話唔理你行緊坐緊都好咧，都係望住自己部手機。因為而家即係亦都方便咧，亦都好等住一部微型電腦，可以睇到好多網上全世界任何嘅資訊。包括娛樂啊，或者新聞啊，包括佛教嘅知識都有嘅。咁唔知大家睇手機通常會睇啲乜嘢嘅咧？會唔會睇一啲關於宗教上嘅嘢嘅咧？嗱，我就一定會嘅。就算我喺電腦以前一路落嚟，總之我有時間我就會，因為喺我角度咧，學佛咧就冇畢業嘅。我講過好多次就話，就算學到死嗰日啊，都學唔到大藏經文入邊嘅1/1000，或者人生道理嘅。人生道理唔係淨係單止睇嘅，要經歷嘅。咁而家個資訊即係咁發達嘅時間，即係知道你想揾啲乜嘢 search 個名，我諗唔多唔少有不同嘅智者或者前輩或者大德高僧都有佢自己嘅理論，或者去引用佛教嘅道理。唔理佢係以原文話俾寫出嚟同我哋講又好，或者去用白話文令我哋解釋俾佢聽，令我哋容易明白都好。咁呢啲即喺我角度嚟講咧，就的確係一種福氣嚟嘅，一種福氣嚟嘅。咁近期我就睇咗即係睇咗好多個啦。咁我抽2個嚟講下啦。我諗如果係內地嘅網友咧，都會比較會更加清楚。咁一個就來自大陸嘅，即係個內地。就去講述一個我形容佢係小朋友啦。咁個故事大綱大概講係咩咧？佢自己嘅雙親咧就因為病而離世嘅。咁喺佢唯一佢最後期，佢媽咪做咗2年離世之前咧，就託孤俾附近嘅一位鄰居。當時佢所復述落出嚟咧，就係得5歲嘅啫。即係佢全部佢雙親離世。咁呢一位鄰居咧，亦都真係視為己出，當好親生女咁樣，因為佢自己亦都當時暫時係未有兒女。咁聽佢一路講嘅訪問咧，就講到喺佢由5歲至到佢8歲期間咧，佢哋真係生活得好開心。個小朋友亦都真係得到家庭嗰個父母嘅愛溫暖，咁好景不常。到個小朋友8歲嘅時間咧，就依位鄰居所謂佢嘅所謂叫養母啦就得咗一種病。就令到佢半身不遂，一長期要臥床，連大小便都失禁。咁講到佢入邊當時咁嘅情況咧，連呢位女士佢嘅丈夫咧都離開咗啦，因為即係貧賤夫妻百事哀。咁我唔係話全部，有啲人的確係咁樣嘅。
咁啊，剩翻呢一位女士同一個當時只有8歲嘅小朋友，女性嚟，女仔嚟嘅。你諗一諗，一個8歲嘅小朋友有幾高啊？佢要承擔所有嘅家務啊！要照顧一個半身不遂嘅人，佢有啲小插曲嘅。佢講到佢連薑啊、蒜啊、葱啊，佢都唔識分，正常啊，真係唔正常嘅。佢啲形狀去形，去街市買，佢有首即係好似啲歌童謠咁樣啊，乜乜形狀代表乜乜，我都唔記得咗啦。咁仲要翻到，佢又要翻學喎。翻到嚟又要即係好似同個養母做物理治療喎，仲要孭佢上輪椅。你諗一個大家嗰個年紀體重相若，即係輕孭重，唔係重孭輕，一路咁樣落嚟，冇間斷，直至到佢入到去高中，佢仲要帶埋個阿媽返學。嗱，中間有好多嘅經歷嘅，咁我亦都冇辦法喺我個節目入邊原本講出嚟。我只係攞個精髓同大家講。嗰個主持人曾經訪問佢，咁你覺唔覺得你好大壓力，咁大責任？呢一個已經係10幾歲之後嘅，好多年之後嘅一個小妹妹，佢點樣答呢？佢呢個唔係一個責任，呢個係應該做嘅嘢。總之佢唔係叫咩養母啫，我媽咪可以長命百歲，就係佢最大嘅動力。你諗一諗，嗱，呢個係好概括咁去講，呢個就係孝。所以點解我一開頭嗰時問大家，你哋通常望完手機，你哋會望啲乜嘢？我冇資格或者去監管各位，你哋一開手機要睇資訊、睇 information， 就一定要睇呢啲咁嘅嘢。咁但係話喺入邊有好多樣嘢教緊我哋做，包括好似師傅話你知咁嘅節目，定喺網上個本意都係咁，即係希望你哋撳一撳聽一聽，因為聽呢啲咁嘅節目或者呢啲咁嘅資訊，不但會將你嘅人生觀豐富咗，亦都會令到你一路唔知唔明嘅嘢更加了解，更加有個目標應該點樣行。我講過好多次，孝道冇人唔識㗎，只係做得足唔足夠，做得好唔好。我亦都睇過一個喺網上睇過一篇嘢，係講一個人真實與否唔知啦嚇。OK， 不過我相信係真嘅。咁話佢發夢嘅時間咧，就落咗去閻王嗰度。咁一路咧就好似即係錄影機咁啊，放翻以前啲嘢啦。大家喺網上如果睇到都好多做嗰啲咩衰嘢啊、咩好事乜嘢，就好似啲錄影帶一路放翻晒出嚟。咁閻羅王同我講咧，所有嘅嘢咧，因為佢老嗰陣時佢懺悔咗，佢知道錯。當然嗰啲唔係殺人放火好嚴重嘅，都係一般基本上每個人都會犯嘅罪業全部，因為佢發願，佢知錯，佢改過，全部喺嗰個所謂功過100口笑，全部100口笑。喺佢歡喜之餘，有一項
係冇剔除到，佢好驚。嗰項係咩咧？就係不孝，冇辦法剔除。佛經上邊講又好，人生道理講又好，我喺節目講過數以萬千次都好，我不厭其煩講咗師傅話你知咁多年，或者我自己以前做 MC 喺節目入邊都講，我都係好強調一個效率。可能大家會聽完好慘，德師傅成日講，我唔知㗎啦，我明，我知好多人唔明，但係有啲人係要 push 去做。如果你唔孝道，我可以話俾你聽，你真係唔使再求神㗎啦，真係幫你唔到唔孝道嘅人，唔盡孝嘅人啊，佢哋一定唔會有運行。家庭咧、事業咧、自己嘅兒女，樣樣都唔 bad luck 嘅。咁你可能會問翻我，師傅，正如你正話所講，咁我孝道得㗎咯喎，我其他嘢作奸犯科，都冇問題㗎咯喎，係咪？咁咪睇下你個智慧去到幾多啦。嗱，我舉一個例子，好簡單。你好孝順，嗱，而家好興啦，香港有個咩劏房嚇，即係好細嘅一層樓入邊隔開好多間房，就個別租俾一啲即係低收入嘅，又申請唔到廉租屋嘅人，買樓又冇資格嘅人，好啦。呢個人好孝順，但係做啲咁嘅嘢，租啲劏房俾人哋，咁你估佢又會點咧？佢好孝順喎，你估會點？大家明唔明我問咩？嗱，好簡單，係啊，佢冇辦法冇成，任何都冇。但係如果大家有留意我講個説話，我哋一定要有切膚之痛。舉個例子，你租其中一間俾人哋，人哋都有家庭，人哋都可能有父母。我唔係叫大家唔好賺錢，做生意嘅大佬唔賺錢你做，我成日都講㗎啦。就算我哋呢行都係㗎啦，開佛牌店冇錢賺你做，但係有啲嘢夠就算。孝順不單止自己在家父母，眾生父母都要孝順，咁你先至攞到一個所謂叫平衡點，呢啲先叫孝。係啊，你將攞眾人嘅痛苦，跟住你去拎嗰啲錢去孝順，你唔係孝順緊，你係做緊業啊，同唔係做自己做業啊，係同你父母做緊業啊。如果唔係就唔會有道亦有道，做乜嘢都係憑良心去做。即係可能我講翻説話，好多人未必會認同，或者佢係冇宗教嘅嗰個思維，佢更加唔會認同我講嘅嘢。喂，大佬，孝順歸孝順啦，做生意為做生意。嗱，咁我唔使玩啦。將我碗飯俾埋人食先啦，好唔好啊，師傅？咁啊睇下咩情況咯，係嘛？盡孝你記住，唔係一種交易嚟嘅，唔係因為你孝道做咗好，你就個 feedback 就好或者 good luck 啊，所以我要孝順。呢個唔係理由嚟嘅，呢個係做人嘅責任嚟，亦都係操守道德嚟。咁好似我早前所講舉個例子咁計，嗰個亦都係做人嘅操守道德嚟。係啊，你好命，你有層樓，你可以去
令自己富裕啲。但係你啲富裕係點樣嚟嘅？係因為有好多人因為佢冇能力而夾咗啲錢俾你富裕，但係你冇切膚之痛。但係相反時間，你係企翻你係租劏房嗰個人嘅位置，你又會點呢？所以我成日都講一樣嘢，好多大德都咁講，學佛等於學做人。如果你攞唔到個平衡點，OK，我可以話俾你聽，你做乜都冇用。你去求神，一個劏房個業主，你去求神，哎呀，保佑我乜乜物物啊，保佑我父母身體健康啊，保佑我生意興隆啊。OK， 住喺劏房入邊嗰個。佢又同我觀音講，或者同我契媽講，哇，觀音啊，介利啊，你保佑我脫離困境啊，父母身體健康，係幫邊個？我想問你，佢可以幫邊個？你係個菩薩，你係個神咧，我諗你都拗爆頭啦，係嘛？因為每一個人做一個行為，佢會影響好多人要去損失。但係同時佢做一個行為，亦都有好多人會得到利益，但佢自己未必會有損失喎。就算有都係好少嘅損失，咁啊視乎你個人嘅價值觀啦。如果一路有跟我節目嘅朋友都會，我好早以前，我喺文章上又好，喺節目上都好，我好去推動大家去睇一本叫《了凡四訓》，係袁了凡嘅家訓，大家就會明白到。命理所謂一個人嘅因緣際遇係點樣啊？君子有立命之説啊！我喺我自己就盡信書，就不如無書。有好多樣嘢係自己形成，再加埋其他嘅因素、環境。你自己係乜嘢？你接觸佢就係乜嘢？你行嘅係咩路？你身邊嗰啲就係咩路嘅人？你翻幼稚園嘅，你所有同學一定係幼稚園嘅啦，啱唔啱先？即係佢個例子。喂，你唔會有兩個大學生坐喺你隔離做你同學嘅嘛？係嘛？你翻到大學，你讀緊醫科嘅。咁你嗰啲就全部大學生讀緊醫科嘅同學嚟㗎啦嘛，個原理一樣嘅啫嘛。即係所以喺我節目，我永遠又好少去講一啲邊個佛牌勁啊，邊個佛牌勁唔使講㗎啦，佛係最勁㗎啦，神佛最勁㗎啦，就唔係勁嘅得㗎啦嘛，大佬。你老人家都要做一啲嘢，去大家去 match 㗎嘛。係嘛？咁如果唔係，咪變一面倒咯。即係如果完全啲嘢，我有錢，我請到個勁佛，我就富甲一方，我暢通無阻，穿州過省。咁嗰啲窮人咧，佢請唔起佛，咁係咪註定一世 PK？ 唔會噶嘛，梗有一啲嘢會出嚟幫嗰啲人。同時都有啲人。出嚟去俾一啲對付一啲壞道德或者有錢恃勢凌人嘅人，呢個世界上個宇宙就係咁樣，冇人可以改變，即係所有好多人都會聽嗰樣嘢，人幾叻，你可以贏天地人，所有世間上所有人，就人唔好同個天鬥。玩唔起，冇人玩得起。我又好，你又好，各位都好，玩唔起。嚴格嚟講，孝道係百行之首。做人點樣做法？做好睇自己嘅思維，點樣行法？你點樣行法？你點樣做法？你將來得益嘅，你自己回望翻以後回望翻以前，你就會清楚自己點解今日咁開心嘅，
咁快樂嘅，又有些少錢嘅，小康嘅。OK， 點解？調翻轉頭，我又當你好有錢，點解我咁孤寂嘅？冇朋友嘅，啲子孫個個都係冇咗副家產，點解？之前你做過啲乜嘢？你可以同一世人個個都唔講唔提，係嘛？做個假影像出到嚟，但你冇辦法做個假影像俾自己睇。呢個就係個 point。OK， 嗱，今晚時間亦都差唔多啦，下一集睇我講啲乜嘢？OK，拜拜。